特集，時間2:24。在之前就話喺香港，即係嗰個摩天輪嗰個影完相之後，即係坐翻東涌線翻嚟，跟住又話喺九龍站見到個著住白色衫同埋著住黑色短褲嘅男仔影喺度影車，影車都係一個原因嘅啫。目標就係想影個新嘅路線圖，因為你都知道，即係喺南昌站同埋九龍站條高陽。南昌站嚟緊只屯馬線啊，唔再西線。而九龍站呢、這個廣深港高鐵預計即係今年9月23日正式通車，咁啊貼咗啲，咁就你可以行過去收到西九龍總站。即係呢啲嘢值得紀念，咁佢哋咪影咯。咁但係佢影車，即係話到底，即係佢影到我嘅，但係我有冇相機咧？係，咁我今日睇翻。有真的有相機嗎？我看回他們片，真的他真的由九龍站到南昌站真的一樣，他上車剛好拍到我，不過只拍到我身而已，但我是全程看著，真的我真的上了鏡，即是他跟南昌站下車之後，我他又拍到我一點，我是看著他。但話俾你聽，閒閒地一個年紀細細嘅鐵路迷，點解佢有咁？點解佢一佢係睇舊年開台？點解佢會有400多個訂閱嘅？喂，唔係你冇聽錯，真係400多個訂閱，一個好細細啲嘅學生都係400多個訂閱，因為佢嗰啲片都係好多人都會接受得到，意思係話好多人都會追。真的上了鏡，告訴你，哇，34度出面，又是一個假期，在家裡沒什麼做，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問到一個嘅疑問，點解一個開台冇 log 嘅人會有咁多一次嘅會，起碼一個禮拜唔夠，即係幾百個訂閱，好簡單啫。你好似拉，你好似啲學生會拉票一樣，都係播咗人支持。哎，都太卑鄙嘅手法，而且即係你諗下，佢影車，咁車係好多人中意，鐵路迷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影 game 咧，何況我呢啲 game， 起碼喺香港裏邊又係極少人會玩呢啲 game， 因為你見到而家好多人都玩咩啊？都係繼續都係玩 LOL、Minecraft、Pokemon Go， 好少人玩食雞，食雞係最熱嘅。呢啲 game 個個都玩，但係為咗小仔。我呢只 game 起碼係18歲以上先玩，不過而家冇，不過而家淨係得我玩嗰邊，因為佢哋都唔識玩。你同嗰啲外國玩家鬥都鬥唔贏，因為好簡單，外國玩家出曬啲勁。
星期一8月13日，而家即系星期三，仲有5日就到13日星期一。呢、這個日子就係地理科補課，不過借啲考試學校先補課嘅。咁都有好都有好多，不過都係成績好麻麻啲學生。如果差劍佢唔合格嘅，唔知俾阿 Miss 折磨到幾時。好簡單，三課要温曬咧，好難，要記熟曬啊嘛。你諗下，如果俾得太多希望，自己一定合格。希望越大，失望就越大嘅。哎，冇諗過每次唔知點解我考試，永遠都係緊緊，永遠都係差少少，即係都係差一分，一係差兩分，即係1/48，一係1/47，一係就72/34，永遠都係差兩分。不過我告訴你，因為我不順超，因為我又不憤氣，所以我就靜靜地講答案之後送多三分，挺厲害的，做人都要用腦筋的嘛，要腦筋想想怎樣出五，不是，我丢，都砸死自己。加油，到時補課。哎，唔係，我唔係探你，我真係俾啲鼓勵你加油嘅。